恭喜發財！係啦，嚟到新年啦，今年係鼠年喎，咁咧新年我哋會有啲咩做咧？當然出去鬥利是啦！係利是鬥來，係啦，咁咧其實咧去到新年咧，通常咧我哋咧都會着一啲紅色嘅衫啦，或者粉紅色嘅衫。究竟我哋應該係化啲咩妝咧？係。咁就要由 Leo 去介紹俾大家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咁咧因為咧其實喺新年嗰陣時咧，好多時我哋着啲咁 sharp 嘅衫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你化個妝太淡就會好攰。咁如果你化個妝太 sharp，你又會覺得哇好似太搶鏡咯喎。咁究竟有啲咩方法咧可以化多個農曆新年妝，而大家又覺得靚嘅咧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去片。係，就係咁簡單咧，就已經完成咗呢個妝容啦。咁咧喺新年嘅話咧，就可以靚靚咁樣出街啦。咁如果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